Hello，大家好，我係住喺香港，好中意睇 Stardom 嘅 Connie，咁我都好耐冇拍過片，因為實在太忙，冇時間拍。咁聽日就係 Stardom Grand Kingdom 2025啦，咁今日都星期六啦，今日都唔拍就以後都唔使拍。咁同埋聽日個 main event 都爆羅，就係阿上谷女王對阿譚姐 Career versus Career，邊個輸咧就邊個要即刻退休。其實呢場比賽我冇乜興趣睇，因為結局已經係呼之欲出，就係上谷女王會贏，跟住阿譚姐就拖住佢1083歲嘅身軀咧，就由地球搭火箭離開呢個星球，去翻佢個星球嗰度做佢想做嘅嘢。咁呢個咧就唔係最重要嘅，最重要咧就係啱啱嗰個 WrestleMania weekend 咧，阿 Momo 咧就終於喺美國復出，佢就 happy 啦，贏咗比賽，又用英文講話，they are so stupid，又同阿都落去咗睇 WrestleMania，又食 energy drink 嘅，同啲 fans 咧 V 晒手勢，拍晒手咁開心。即係難為我呢個月咧，就好似中邪咁中，你一病咗成個月，我就中邪咁樣中邪成個月。就望住上谷女王啲相咧，就喺度心心眼。我而家手機都有好多啲珍藏，我都解釋唔到點解我唔捨得 delete 入都。呢個唔係最重要嘅，最重要就係聽日頭場 Rumble，阿女啊，你真係要贏，你贏咗個 Rumble 你就贏咗個挑戰權，跟住你就年中年尾嗰時就挑戰上谷女王，就攞咗條紅 belt 就登頂。如果 Stardom 唔俾你贏，唔捧你咧，你得兩條路行嘅啫，一你就殺咗 Okada 條 PK， 二咧你就退團啦，你去 NXT 又好 AEW 又好 Mino 都好，就咪鬼留喺日本度打啦。擺到明，你喺日本都唔夠美國受歡迎嘅，咁不如去美國打啦。香港有 Momo 一定要講 Suso 啊！呢個女啊真係癲嘅，真係追擊心麻煩，即係0至10佢10001啦，超級麻煩。每次我都驚佢會出事嘅，最近又出 post 啊喺度鬧人哋啦，話人哋講佢嘅身形啊、體重，話佢肥啊咁。如果再有人咁樣就要鎖 account，不過後來佢都話佢唔知有啲咩問題要食藥，一食藥就搞到個身形咁大。如果係咁，我仲擔心添，即係唔知有啲咩病，啲後遺症會搞到一個人嘅身形由正正常常去到成個刀羅咁樣，或者成個哪吒2嗰套電影嗰個太乙真人咁巨型。佢啲打法又咁瘋狂嘅，諗起都擔心，即係仲細啊嘛，咁你搞到自己咁樣又受傷又成咁樣，將來手尾好長。同埋我見佢喺 Vegas 同阿夏蘇基打 tag，話佢呢兩個性格咁火爆暴躁嘅擺埋一齊，我唔知有啲咩化學中。我驚佢兩個真係一齊上台打就炸冧嗰個擂台。咁而家阿 Susie 又揾咗兩個 friend，又加埋嗰個新人阿鐵，咁又起咗個新 stable，咁我祝佢好運啦。我唔知佢做 leader 得唔得噶，不過我見佢咁癲，一係佢整親人，一係整親自己。如果佢喺 Stardom 玩啲咩 death match 啊、hardcore match 啊、爆波、爆光管、爆台嗰啲，我就唔係太想咯。即係如果你想打呢啲比賽，你自己喺出邊揾嚟打，就唔好話喺 Stardom 度打啦。因為好啦，講完我幾個摔個女女啲去向，就開始入正題講 Grand Kingdom 2025啦。呢張卡就有11場比賽，佢臨時加咗阿 Kulala 對 Tekla 嗰場比賽，所以有11場比賽。咁第一場就 Rumble 啦，咁呢場就係阿 Momo 贏噶啦，咁我都唔想講太多。咁跟住有場 Future Bell 嘅，就阿八神對阿飛男，跟住有一場咧就勁老比賽，就係阿李楠對阿掘田由美子，跟住有星來牙醫啊對阿 Susu No DQ match， 跟住就有兩場就係阿仙台女對Stardom 咧，或者係 Stardom 真係好彩，臨尾都揾到阿李川喺佢退休之前喺 Stardom 打翻場比賽，就係3打3，就係 Cosmic Angel 嘅 Aya 啦，跟住安納阿 Naspo 對阿 Yuna 岩田美香同埋阿李川明依子啦，跟住就有場冠軍戰嘅，就係阿橋本千講嗰條咩仙台女子冠軍對阿武華，跟住就有4場冠軍戰啦，雙打就係 Ring Gory 對 FWC， 跟住就 IWGP 比賽岩谷嘅對朱莉，跟住就白腰打就阿 Sumi 對阿 Starlight Kid， 跟住就係 Main Event 譚姐對阿上谷女王，就咩 Career versus Career， 邊個輸就即刻退休，離開 Stardom， 離開摔角界咁樣。
好啦，咁講完咁一開始嘅人講咗個main event 先啦，女王對阿譚姐就 Korea versus Korea，咁我估就女王贏噶，我都想趁呢個機會將我啲珍藏擺上嚟，我到而家都唔捨得喺我手機度刪除呢幾幅相。我估呢場比賽20至30分鐘到啦，24、5分鐘就分出勝負，用嗰招 Star Crusher，係咯，將阿譚姐掟咗落去嗰個 match 嗰度，然後1、2、3篇完成咁啊，阿譚姐就正式退休啦。呢場比賽我覺得會係比較乾淨嘅比賽咯，因為我一開始講話唔可以有 second，又唔可以有人喺場邊，咁呢場比賽應該同佢哋3月3號後樂園嗰場比賽一樣咯，兩個喺場中間打就唔會有出邊啲人做干擾。不過有人傳話阿庫拉拉會用佢嗰個咩 Cinderella 嗰個願望去將阿譚姐呼喚翻 Stardom， 我就希望唔好搞啲咁嘅嘢，因為你鋪到咁大咧，真係有幾個人，即係我識得嘅唔識得嘅，即係專登買飛去睇聽日 Grand Kingdom。你同我講話阿譚姐輸咗，然後阿庫拉拉走上台話我要阿譚姐 unretire 翻嚟 Stardom 打比賽。如果譚姐真係夠膽應承咧，我覺得在場啲觀眾應該會戒燈或者掟番茄。海外啲觀眾都話有冇搞錯？你鋪到咁大，然後玩啲咁嘅嘢。嗱，我當譚姐最後真係成功隱退啦，走啦。喂，咁邊個會帶領Cosmic Angel 宇宙天使咧？我諗下剩翻嗰幾個後生嗰3個就唔係得噶啦，開定係安立咧？可能開會帶領咯，不過而家睇佢個樣又唔係好有做領袖嘅風範，但係所有人開新 stable 嗰時都冇乜領袖風範噶啦，要啲時間提一提。嗰時阿譚姐同阿 Mina 啊，同阿曼如開 Cosmic Angel 呢個 stable 得3個人嗰時都唔係好有領袖風範嘅。不過我睇咗咁多年，睇下就佢個 leader 個格就出咗嚟咯。咁你都好難保話開做唔到嘅，俾啲時間佢咯。所以我嘅 prediction 都係阿女王啦，直接即係收阿譚姐山咯。嗱，除非咁癲嘅啫，佢真係搞完一大輪人之後，女王突然間良心發現話我要 face turn，然後加入宇宙天使咧。如果係咁，你Stardom 你都好去死，你早1、2日先出咗希陀嘅新嘅 T 恤啊袋啊，有佢個嘜頭喺度嘅，咁佢嗰啲咩新產品又出咗，你跟住同我講話佢要由黑變白，要加入宇宙天使，你就倒自己嘅米嘅啫，即刻啲貨死晒嘅，可以擺喺個貨倉度勾抽啊！所以冇可能嘅。如果譚仔要用呢個方法，即係退休嘅，我就祝福佢啦。咁佢可以喺後樂園辦一場比賽，然後比武招親就搵老公結婚咯。我估佢其實本身有男朋友嘅，即係趁呢個機會都係結婚，然後生仔，過翻啲平淡啲嘅生活。咁就呢個就係我嘅推測咯。阿庫拉娜，你嗰個 wish 你 keep 翻啦，但係我又唔知你會挑戰邊條腰帶。哎呀，唔識諗，算啦，唔諗啦。總之女王贏啦，女王唔贏就好啦。呢一場有 Stardom 嘅 Future Belt， 咁就有 God's Eyes 嘅8神對 God's Eyes 嘅飛樂。咁半軍戰又好少話同門對決嘅，但冇辦法，即係可以打嘅人就唔多。阿庫拉娜就同阿 Tekla 就打比賽啦。咁啊，Aya 本身自己有條咩仙台女嘅版本嘅 Future Belt， 咁佢就要同阿仙台嗰邊就打3打3。咁其他啲新人就一係又受傷，嗰啲咩阿錢啊嗰啲又受傷，另外啲新人又太亂就未 ready 啊嘛，整翻呢兩個。不過阿八神嗰個 ring work 都好好嘅，我唔擔心佢嗰個表現。嗱，一場比賽我就估阿八神贏嘅，但我就希望自己估錯。其實我咁樣估係因為我唔知道阿菲蘭嗰個情況，因為阿菲蘭佢讀大學咯，佢又唔似阿李楠咁樣話中學畢業之後唔繼續讀書，佢要讀大學。咁我自己上網查過嘅，咁日本大學咧就分別4月同9月入學。咁我記得佢話5月係要翻第一個學期嘅。咁我唔
知道佢想點樣，佢係想即係第一個學期可能嗰個 workload 唔係太多，就繼續拎住條腰帶，然後翻學完，然後可能第二個學期9月嗰陣時先甩咗條腰帶啊，令佢想而家就甩咗條腰帶就專心讀書。所以咧，我就希望自己係估錯嘅。我其實覺得應該菲林係要攞條腰帶攞耐少少，即係呢啲 future bell 咧，即係得一次機會，梗係有咁長攞咁長㗎啦。啲特殊例子就好似阿天少咁樣，真係3年期嘅就快到咁，跟住自己又年過20歲，咁啊要快手快腳咁樣要輸咗佢。咁佢其實大把 quota 18歲咁樣揸，又有技術又唔差，揸即係接近1年咁樣，其實冇問題。係驚佢兼顧唔到學業㗎啫。所以我就想俾八神等八神可以即係拎住條腰帶就同其他啲人打，同埋我亦都想應咗阿 Kokuma 嗰個 pose，邊個扮親嗰個 Kuma pose 最後都係攞腰帶嘅。咁啊，其實佢Kokuma 個 tweet 都已經 outdate 咗，佢應該要加翻阿 Kulala， 因為 Kulala 扮完小紅 pose 之後就贏咗 Cinderella。咁啊，八神扮完嗰個紅之後，如果贏咗條 future bell 就阿 Kokuma 就有嘢講啦，咁佢有去 update 呢個 post， 我都係半搞笑咯。呢場邊個贏都冇所謂嘅，即係睇下係阿菲林佢自己有冇信心可以一路讀書一路揸住條腰帶，然後可以喺啲New Blood 啊或者 Pay Per View 啊或者啲 House Show 嗰度可以即係 defend 條腰帶嘅啫。所以就我估阿八神咯，如果阿菲林係想專登讀書，如果唔係就阿菲林應該要贏，然後可以攞到可能幾個月，等啲功課繁忙少少，佢兼顧唔到嗰時先拎翻出嚟。呢場就靈貴對星來嘅 No DQ match 啦。我睇到應該係靈貴贏嘅咧，因為24號阿靈貴就揾咗阿山下 Rina 同埋阿青木梨同阿星來啊天少同胡伯打長山打3。我打完呢場比賽之後，我以為阿天少死鬼咗添，喐都喐唔到咁滯。最後即係我都唔知阿天少佢哋3個點樣爬翻起身，走翻去休息室嗰度。個 stable 叫咩 My Feeder Loca 即係 My Crazy Life 啦。我淨係話呢個 stable 有4個 Crazy Girls 啫 ，Quattro Chicas Locas。我諗你啱啱整咗新 stable 做 leader，咁你阿蘇蘇你都要贏噶啦，冇理由做咗新 leader 之後第一場比賽就輸咯。同埋我都唔知阿星來識唔識打 DQ match。I mean no DQ match， 因為平時我見佢都係打 high speed 啊 tag team 啊，打啲快嘅比賽靠速度同埋零下去贏。咁你同阿蘇蘇打 no DQ match， 我又唔知呢場比賽可唔可以出武器。所以呢場比賽點樣睇都係阿靈貴阿蘇蘇啊稱高啲咯。呢場比賽好難睇啊！我真係驚阿 May 俾阿蘇蘇真係弱殺咯。呢場比賽如果輸咗，我諗阿 Kit 係要同阿蘇蘇即係1對1隻抽嘅。你條肥婆失驚無神又離開個團隊，跟住又搵出邊啲人又打到佢哋 Neo Genesis 啲人瞓晒地啊，起唔到身，咁又 chair shot 又乜又七，咁你阿 Kit 你都係要出嚟顯示下實力噶啦，都要教訓呢個厭女啦。如果唔係你呢隊 Neo Genesis 都冇定期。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呢個新 stable， 即係你要玩啲咩狂嘅黐線風格咧，我唔想你喺 Stardom 度搞啲咁嘅嘢。你要打你自己又出去出邊打，你唔好喺 Stardom 度打啲太暴力太多處嗰啲，我唔係好中意。不過蘇蘇贏啦，你唔贏嘅話，你呢個 stable 就會好廢嘅。蘇蘇贏。今次一次我講2場啦，就係阿仙台女嘅橋本對阿武華，就係仙台嗰咩重量級女子冠軍。呢場比賽橋本冇可能贏，唔係冇可能輸啊 ！sorry， 橋本冇可能輸。啱啱先喺李川明衣子手上贏咗條腰帶，你咁快輸翻俾 Stardom 嗰個武華。即係我睇翻佢4月24號後落完場比賽，哇！橋本個技術真係又高超，即係力量型嘅。我見佢爭啲將月山和香殺咗，
完咗比賽之後，我都唔知阿月薪黃香點樣可以爬翻起身，自己行翻入去嗰個休息室嗰度。所以論身形啊，論技術力，論力量都係阿橋本優勝一啲嘅，所以我唔覺得阿武華可以贏到。同埋喺日本咧，阿岩谷師姐都拎咗條 IWGP 女子冠軍，都拎咗幾年。咁我唔知聽日佢會繼續贏啊，定係輸俾阿朱莉。所以呢條 IWGP 女子呢條腰帶，即係個地位都好高，即係夠資格攞嘅人都冇乜。即係我諗阿朱莉咯，同埋阿沙利咯，另外一個就橋本咯，以佢嗰個名氣就可能低啲咯，但技術啊、速度啊、力量啊，同埋贏過嘅仙台女腰帶都唔少。其實將佢如果做到好強嘅話，其實佢可以第日留翻嚟挑戰 IWGP 類似嗰個腰帶。另外嗰邊3打3咧，另外嗰4個其實都唔係，我唔可以咁樣講。即係李川明呢啲就快退休，退休之前可以喺 Stardom 嗰度再出現多一次打場比賽咧，係值得俾買飛睇嘅。但係其實我覺得個主角就係嗰兩個即係新人，就係阿雅同阿 Yuna， 因為阿雅喺阿 Chichi 手上邊贏咗條仙台女 Junior 腰帶，都未 defend 過。咁仙台女嗰邊又想派阿 Yuna 去搶翻，咁你如果要搶嘅話，梗係要編到個 champion 咯。所以應該喺呢場3打3，阿 Yuna 係要編到阿雅，然後就贏到個挑戰權，跟住唔知睇下何時何地就兩個就打一場噶嘛，阿雅就輸翻條腰帶俾阿 Yuna 咯。呢場雙打女子冠軍腰帶 Ring Gory 對 FWC， 我就覺得 Ring Gory 會贏啊，因為之前我就諗死啊，兩邊都拎腰帶啊，即係一邊就 Stardom 嘅雙打冠軍，一邊就 Oz Academy 嗰個雙打冠軍。你兩個如果27號打，如果 FWC 輸嘅話，咁咪即係話 Oz Academy 條雙打女子冠軍冇 Stardom 個雙打女子冠軍咁強。咁喂 Stardom 嗰邊好難同Oz Academy 阿美奇魔宮嗰邊會解話喎。我記4月13號FWC 輸咗條腰帶俾阿胡格同埋嗰個拍檔之後，我就覺得應該係Ring Gory 會 retain 噶啦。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咁 FWC 嗰個何去何從咧？咁即係阿 Hazuki 脾氣又拍得住阿 Suzu 嘅，又啲性格火爆又暴躁嗰啲咁樣，又惡死能登。咁佢會唔會 heel turn 跟住 FWC 又解散咧？因為阿 Okada 真係有鋪拆 team 嘅人喎，即係踢阿 Kid 走嗰陣時就拆咗幾隊啦。咁跟住 Crazy Star 咁樣冇咗啦，阿 Suzu 離開咗 Neo Genesis。咁如果阿 Hazuki heel turn 離開 Star， 咁 FWC 又係冇喎。咁跟住諗緊，會唔會 FWC 兩個即係阿 Hazuki 同小紅一齊離開星隊，加入去阿 Suzu 嗰個 stable 咧？不過如果咁樣會唔會太多人咧？佢而家都其實我原本諗緊會唔會太多人，如果4個你加佢2個6個，有時多人得滯。但係我又唔知道嗰兩個 friend 嗰個 status 係點。我唔知阿新阿 Mina 同阿青木係 team 入 Stardom 啊，定係 freelance 得閒即係 call 佢過嚟打幾場咧？咁如果 full time 6個又好似多人得滯，如果一個係 full time 一個唔係，咁你3+2又5個又啱啱好。如果兩個都係 freelance 咁你即係兩個再加兩個 FWC 4個又啱啱好，所以唔知啊。因為阿雨林阿Hazuki 就惡死能登咁樣，又嚇走晒啲練習生，冇人想加入 Star。咁最後一個加入嗰個咪阿 Victoria 咯。咁加入唔夠幾個月之後，又去咗 Marigo 嗰度打比賽攞冠軍咁樣。都要諗下，如果你 FWC 走咗，你 Star 得翻4個人，跟住都可能未必4個添嘛。如果岩谷都走，得翻3個就係 Ring Gory 再加 Komomo。咁到時就要入幾個新人。咁我又唔知嗰個受咗傷嗰個阿錢會唔會入 Stars 啊？跟住咪有一個話啱啱喺嗰個咩地方啊？沖繩出道嗰個女仔咧，年紀就偏大少少，不過睇個格就唔似係 Star，似 Cosmic Angel 嘅。咁跟住另外嗰個咩阿 Yuri 啊，嗰個肯定入 EX3 噶啦。即係得閒就同阿武華佢哋喺度飲酒嘅，邊度係 Star 嗰種格咁你
如果係咁樣，Star 就突然間就少咗好多人，就實力弱咗好多。睇個樣係阿蘇基似 heel turn 啊，我覺得未必會 heel turn。但係佢個性格唔改嘅話咧，就即係叫啲新人入 Star，所以聽受苦嘅啫，所以又好頭痕，我都諗唔到點算。咁咪都係阿 Star 就自求多福啦，祝佢好運。好啦，去到白腰帶啦 ，Starlight Kid 對阿 Sumi，咁我就覺得係阿 Starlight Kid 會贏嘅，因為之前個鋪排因為傷病原因就即係唔夠時間鋪咯，即係阿 Kid 就可能打咗一兩場，咁跟住就病啦。傷啦，咁跟住去到 Vegas 嗰陣時，佢同阿 Sumi 先有嗰個前哨戰，哇！真係陰公啊！即係阿 Kid 今次去美國同即係打咗應該4場比賽啦，我冇睇 Dragon Gate 嗰場，我唔知道邊個贏啦。佢同阿 Sumi 嗰兩場前哨戰係輸晒喎，佢係 all for two，阿 Sumi 係 2-0咁樣咯，即係好少個 champion 真係喺打咁多場輸咗咁多場啊！咁跟住去到24號就 main event 啦，咁就 time limit draw 就未分勝負。如果係咁樣嘅話，應該聽日 Grand Kingdom Kid 就會贏，然後 keep 翻做 Neo Genesis 嗰個 leader 位置。如果唔係都好，呢個都好慘啊！Kid 真係個 stable 成立咗唔係好耐，咁就走咗個 Susu， 跟住要輸條腰帶俾阿 Sumi， 同埋輸埋個 leader 個位俾阿 Sumi， 真係如果做縮個手做到咁樣，其實都好慘喎！呢個真係神 booking 啊！即係有個 book 可以 book 到自己個其中一個 baby face 咁霉咁黑嘅，咁個 book 其實應該去死咯。咁同埋睇翻個歷史啦，因為阿 Stardom 又好好啦，拍幾條片就將佢兩個嗰個歷史就出翻嚟。喂，原來阿 Kid 係4至5年係冇贏過阿 Sumi 喎，喺單打比賽。咁如果係咁，你今年就要破咗嗰個要破咗呢樣嘢喎，即係喺即係年度大賽喺我唔知啦。就算唔係 main event，可能係比較即係高啲張卡嘅比賽冠軍戰都要贏翻阿 Sumi 一次咯。如果唔係嗰個紀錄太難睇，太一面倒。同埋我都係講翻嗰句，我覺得阿 Kid 同阿 Susu 係要打一場單打噶啦，即係要好好教訓個厭女啊！你即係入嚟即係1年都冇，咁你又反出去，咁跟住又唔知喺邊度班兩條友咁樣打到，即係 Neo Genesis 啲人攤腰咁樣，即係都係要，即係等呢件大事完咗之後，佢都要同阿 Susu 算翻賬咯。另外一個我唔想阿 Sumi 贏嘅原因就係阿 Sumi 做 leader 嘅話，分分鐘 Neo Genesis 都解散，因為大家仲記得就舊年啊 QQ 同大江湖就有場咩 loser disbandment match 嘅，即係邊個輸就邊個解散，最後就 QQ 輸，咁阿 Sumi 就要俾阿刀羅嚟唔知邊個噴到成塊面藍晒，成個藍精靈咁樣，即係我覺得佢又比較黑佢嘅。如果俾佢做咗 Neo Genesis 個 leader 嘅話咧，就 Neo Genesis 應該都好快都冇埋，跟住佢4個又唔知做乜鬼嘅，做阿飄咁樣飄嚟飄去，咁就冇係俾阿 Sumi 做 leader 咯。咁啊，我都想阿 Kid 拎條白腰帶拎耐啲。咁我覺得下一個攞白腰帶嘅人唔係阿 Sumi， 阿 Sumi 繼續等咯。我覺得應攞白腰帶嗰個似係Hazuki 咯。咁幾時唔知，咩情況下唔知。咁我要即係 predict 嘅嘢就係咁多啦。咁啊，等聽日睇 Grand Queen 就睇我中咗幾多啦。